我哋今日嚟咗中環整美國簽證，跟住我哋兩個都批咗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準備上山頂啦，咁我哋就一陣間再講。嚟到呢度先知，原來 Donkey 執咗咯。跟住而家變咗呢間鮮選壽司，但佢都係 produce by Don Don Donkey。跟住呢度剩翻仲有呢個賣番薯，雖然佢係 produce by Don Don Donkey， 但係上網睇啲 comment 咧好似唔係太好，所以我哋就嚟試下好唔好食啦。佢同壽司郎一樣都係用 iPad 去點餐啦，種類好似唔係太多，即係都係啲好大路嘅款，但係佢甜品淨係得一款咯，淨係得個雪糕。咁因為我哋都係想試下嘅關係啦，咁就唔係話想食到太飽。咁我哋呢就嗌咗6碟壽司。咁我覺得最好食呢就係嗰個三文魚嘅雙辣壽司啦。咁其他呢款都係普普通通、正正常常咁樣。咁我哋呢最後食咗6碟啦。咁呢度呢係要俾加1嘅。咁 total 呢就係146蚊。咁我哋呢而家嚟到呢個山頂公園，本來我哋計劃咗喺下邊，即係山頂廣場嘅 Donkey 買啲嘢食上嚟野餐嘅，但點知原來 Donkey 執咗。但既然一場嚟到，所以我哋最後呢都決定上嚟呢個山頂公園度睇下。咁由下邊山頂廣場行上嚟啦，就大約行咗20至30分鐘左右。咁佢差唔多大部分呢都係斜路嚟嘅，咁就一路沿住上山呢，就得一條路嘅啫，咁就會嚟到呢個山頂公園。咁一路行上嚟呢，都會見到有好多歷史性嘅建築啦。咁上到嚟啦，就會見到有超多草地啦，同埋超有標誌性嘅涼亭。咁其實因為今日係平日啦，所以都冇咩人，我哋就可以任意喺其中一笪草地度，咁就開咗呢個翼，咁就喺度 hea 下休息下。咁我哋今朝咧就去咗美國領事館度整呢個美國簽證啦。咁因為當時我哋去加拿大都比較匆忙啦，所以咧之前走嘅時候咧就冇整到美國簽證。至於去到加拿大咧，由於等呢個面試嘅時間咧實在太長，好似要等成600幾日，所以我哋咧就冇喺加拿大度申請。咁難得今次翻嚟香港咧，咁我哋就決定喺香港申請呢個美國簽證啦。咁我哋咧係整 B1 同埋 B2 嘅旅客觀光簽證啦。咁費用咧就係港幣嘅1280蚊。咁其實個簽證咧就為期10年嘅。但其實之後拎到加拿大 passport 嘅話咧，如果你係觀光嘅 purpose 咧，入美國咧係唔需要簽證嘅。所以最多可能呢個 visa 咧，我哋都係用3年左右。咁前期如果要準備咩文件等等咧，其實喺美國領事館嘅網站咧，佢都搞得好清楚啦。咁主要都係填嗰份 DS160嘅表，跟住咧就再俾錢。咁當你填完表啊，俾完錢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 book 時間咧去面試啦。咁啱啱都講過啦，加拿大等呢個美國簽證面試咧係要好耐時間啦。但當然啦，如果你每一日都 keep 住 mon 住個 system， 可能你會錯到一啲比較近嘅期，可能係有人即刻放出嚟。而我男朋友咧喺香港申請呢個美國簽證咧，亦都係一樣，因為佢係今次翻嚟香港咧先 renew 佢本 passport 啦。咁佢嘅新護照咧係5月2號先收到。咁當日咧佢就即刻去俾錢啦，同埋預約咗呢個面試。但當時5月2號咧，我哋睇到第一日可以 book 嘅日期咧係5月20幾號。咁當時佢都有照 book 咗先嘅，但第二日咧系統就即刻放咗啲比較早嘅日期啦，所以咧佢喺5月3號咧就可以即刻改到5月5號嘅面試時間。咁我個美國簽證咧係4月頭嘅時候咧就已經申請啦，但當時預約咧我第一次 book 嘅時候咧係排到5月23號嘅，即係等於係1個半月之後啦。但我每一日咧其實係加拿大時間8點起身咧就會睇一睇佢哋個 system。咁第二次咧係俾我改到4月21號嘅，即係半個月之後咧就有時間。但當時因為係距離翻香港日子比較近啦，咁我又唔想咁匆忙，咁於是咧幾日之後又會見到佢 system 咧放咗5月5號嘅日期出嚟，咁於是咧我就有將4月21號嘅日期咧改到去5月5號。咁最後咧我改咗幾次之後咧，個系統原來係會同你講話你已經到咗可以更改預約時間嘅上限。咁 total 咧就係3次嘅，所以其實佢間唔中咧都會有啲比較早嘅期放出嚟，大家唔使擔心話真係要等到好後先可以面試。
咁因為去美國領事館面試咧，佢係唔俾你帶大袋啦，只可以帶銀包啦、電話同埋一啲文件入去。所以咧，我同我男朋友咧就分開咗預約唔同嘅 session， 咁就各自幫對方睇住個袋。咁佢咧就係今朝9點鐘去面試啦，咁我咧就係 book 咗10點3嘅。但如果可能你係自己一個去，又或者冇人幫你睇住個袋咧，其實仲有一個方法嘅，就係領事館對面咧係有一間鋪頭啦。咁聽講咧係可以俾人存放啲袋喺嗰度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就要去消費下佢哋嘅產品咁樣啦。所以大家有興趣咧，到時候都可以去問下。咁講翻啱啱面試嘅流程啦。咁首先咧係我男朋友入去先嘅，咁佢就 book 咗9點鐘啦，咁大約8點50分咧，咁佢就入咗去啦。咁我就去咗領事館對面嘅香港公園體育館度等佢啦。咁嗰度咧都有啲位可以坐嘅。咁等咗大約半個鐘咧，佢就出翻嚟啦。其實過程都好快。咁至於去到我10點15分嘅時間啦，咁我都係提早少少咧，就去到領事館。咁領事館門口咧已經有3、4個 secure 喺度，會幫你檢查啲文件噶啦，冇問題咧就可以入去照呢個 X-ray。咁當你踏入呢個領事館嘅範圍咧，咁你手機咧就必須要熄咗佢啦。咁過完 X-ray 之後啦，就會有個 officer 咧再同你 confirm 多次你張相啦、你個 passport 香港身份證同埋預約嘅時間。咁至於我同我男朋友咧，我哋帶佢嘅相咧都係唔合標準嘅，因為佢哋話我哋嘅背景咧就唔係全白啦。咁職員咧就會叫你去旁邊咧有部影證件相嘅 booth 啦，咁你就可以喺嗰度咧再影過一張新嘅證件相。咁佢會影2張相啦，咁就收費係港幣50蚊啦，咁就可以俾八達通嘅。其實我哋都見好多人好似都唔合佢嘅要求咯，即係我哋排一條隊等嗰個 booth 啦，可能都有10幾個人排隊。咁如果你張相係合格啦，或者你影完相之後咧，咁就去另一個 counter 度，咁就交咗呢張相。咁冇問題咧，就會再去另一間房嗰度咧，再照多次 X-ray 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部電話咧就會暫時俾人收走。咁過完 X-ray 冇問題之後咧，咁就會去打手指模啦。咁都係好簡單，即係左邊、右邊、中間2隻手指。咁隔離咧都會有個 staff 咧協助你嘅，咁都會講中文啊，所以咧係完全唔使擔心。咁過程都好快，好似唔使30秒就搞掂。咁之後咧就會去到今日最後一個 step 啦，就係去見面試官啦。咁由打完手指模啦，去到等面試呢段時間咧就係最耐嘅，大約都要等5至10分鐘。因為今日可能係平日啦，開嘅面試嗰個 counter 咧就冇咁多，好似得3、4個。咁佢面試咧就唔係一間間獨立嘅房間嘅，只係好似你去銀行嗰啲 teller 嘅櫃台，咁就同個面試官咧中間隔住塊玻璃啦，咁就面對面咧。就利用嗰個咪咧去面試，所以基本上你喺排緊隊嘅時候咧，都會聽到面試官咧係問前面啲人咩問題。咁至於去到我嘅部分啦，一去到個 counter 咧，咁你就俾本 passport 佢啦。咁佢就第一個好簡單問你個 purpose of travel 係乜嘢啦。咁都係答翻佢我去觀光咁樣。咁第2啦，佢就係問我同邊個去。咁第3條啦，佢就問我喺香港有冇做嘢。咁我都係如實答啦，就話喺香港冇做嘢，但係我喺加拿大有份工。咁佢之後咧就問我喺加拿大留咗幾耐啦，同埋係咪同男朋友一齊住。咁個面試官咧就淨係問咗我呢4條問題啦。咁過程應該都冇1分鐘。咁佢就話咧，你個 visa 咧已經批咗啦，咁你就可以拎晒所有嘢咧，咁就走啦。但係咧，本 passport 咧佢就會 keep 住嘅。咁之後等1至7個工作天啦，咁你咧就可以去翻你預先揀咗嘅地方咧，就攞翻你本 passport 啦。咁入邊咧就會有一張你嘅美國 visa 嘅。咁總結嚟講，我覺得呢個美國簽證嘅面試過程咧，其實都算好快啦。另外就係我覺得預約時間咧都幾順利啦。咁雖然第一次預約咧就冇我心目中嘅日期，但係試多幾次咧，其實佢都有不斷唔同嘅日期放出嚟。所以其實要改日期咧都好容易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整美國簽證嘅一啲流程啦，同埋經驗。咁大家有需要咧都可以參考下啦。咁我哋可能就喺呢個山頂公園 hea 多一陣咧，就會再落翻中環啦，睇下有冇啲嘢行下咁樣。因為都好少有機會出嚟中環呢邊。咁今日咧呢條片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咧，就可以俾個 like 啦，同埋 comment， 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新一代帳篷孭法，美國隊長。我哋啱啱執好咗個營啦，跟住上咗嚟山頂公園呢個觀景台。咁佢呢度就會有個超大嘅涼亭啦，隔離呢仲會有個小食部。咁佢都有好多嘢食賣嘅，有雪條啊、魚蛋燒賣等等。
United States of America。佢嘅 issue date 係5月8號2023年，expiration date 係2033年嘅5月3號。